我都好耐冇咁樣飲過下午茶。好似翻返去英國讀書咁。以前你成日攞我沖茶俾你飲，都唔知幾煩啊！你手震真好緊要。你知我不嬲緊張都係咁噶啦。呢排發生咁多事，我真係有啲精神緊張。阿 Man，你有咩事都可以同我講，我一定會幫你。你今日同我講你媽咪件事，要講嘅嘢已經講晒，我只係覺得你媽咪件事未必係咁。係咪都好啦？我真係唔想再講啊！我只係唔想你對你媽咪件事有誤會，影響咗你一啲決定。呢張藥丸係爹哋食開，早2日我喺廚房度揾到。係咩？記唔記得邊個 Angel？你以前個 roommate 喺英國坐嗰間嗰個？佢嘅生活得好好，有仔有女有餐館。上次我英國撞到佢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好彩當年聽我勸佢自首。如果唔係，而家仲係逃犯。咁我點啊？如果你係 Angel，你會唔會自首？我又唔係佢，點知啫？乜你問埋啲問題咁奇怪㗎？無論有咩事，我都會幫你。我嘅事我自己會解決。咩？我好攰啊，我想返去唞下。監視咗咁耐，有咩發現啊？冇啊！今朝除咗你嘅車之外，都冇其他車出入過啦。誒，唐心啊！啊，佢真係舊朋友啫，每日到時到後咧都嚟探下 Man 嘅。阿 Man，唐心啊！冇人應門嘅。唔會出咗事啊？阿 Man，你係幾時嚟㗎？阿 Man，阿 Man，我撳咗好耐門鐘都冇人應，我諗佢出咗街啊。冇理由嘅，我啱啱先喺度離開。阿 Man，阿 Man，你睇埋一邊。我洗完樓，你出嚟睇下。Yes sir。點啊？Gigi，你哋跟我嚟。呢度應該防空洞之類嘅嘢。係啊，我聽我睇波講過咧，以前啲有錢人咧，個個屋企咧都有個私家防空洞嘅。
文國泰一直匿埋，你咁肯定？我諗唔到其他可能性。喂，阿飛，文國泰仲未死，你睇緊落建業。知道啦。阿仁，落建業未出過嚟啊？冇喎，佢今朝早返公司到而家未蒲我頭喎。呢個到呢一步，我已經冇得揀㗎。唔係㗎，你唔好再講啦，我唔會俾佢有好日子過，我會同佢攬住一齊死。咁我咧，呢排低我唔理㗎啦。我求下你啊，爹哋，你放咗佢啦。唔得，爹哋，我求下你，你放咗佢啦。Uncle 唔好啊！我同佢事唔關你哋事。世伯，你冷靜啲。總之所有嘅嘢都係我一個人做㗎，唔關我女事㗎。爹哋，你聽我講，你放咗佢啦，你唔好再因為呢個人繼續坐落去啦。咁多年啦，點解你仲要困住自己啊？收聲！淑慧係為你枉死嘅。嗰時講到自己點樣中意淑慧，而家又同第二個女人走，我仲為淑慧守到而家未變過。你做得到咩？你根本就唔及我愛淑慧。但係呢啲唔係愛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咩？爹哋！咩？你做咩啊？你行開啊！婉蘭，你唔好咁做啊！落翻嚟啊！咁你放咗佢先啦。唔好啊，婉蘭。Uncle 啊，你聽下咩？我放咗佢啦。唔得，唔得！爹哋，當我求下你啊！我已經睇住媽咪死，我真係唔想睇住你死啊！你點做人老豆㗎？你係咪真係想親人睇住自己個女跳落去啊？唔好咁啊，婉蘭！呢一啲係我哋上一代嘅事，唔應該拖累你㗎。Man， 世界解決唔到問題。如果你想勸世伯，你自己先要冷靜，唔好咁衝動啊！爹哋，感情變咗就係變咗。媽咪同 Uncle 係真心相愛嘅，中意一個人唔係要擁有佢，係要令佢開心㗎。知你嘅真愛咁，我淨係知道咁多年，我仲未開心過，就係因為佢。你以為你殺咗佢，你真係會開心咩？爹哋，你唔好再坐落去啦，你快啲放落 Uncle 啦！如果你要我睇住你俾佢哋用槍打死嘅，我寧願我自己死先啊！唔好啊！唔可以啦！爹哋應承你。點啊？有咩發現？呢度好明顯係俾人清洗過，不過都應該可以攞到啲血跡翻嚟做化驗嘅。評估真係死得慘。你咁樣
今次揾到兇手，阿紅點樣安息咧？只不過命硬，唔使我喺埋一齊，都冇出事。傻啦，我咪同你一齊，我咩事啊？冇諗咁多嘢，俾心機做嘢啦。你都係啊，晚安。呢件事我知道大家都好傷心，但係始終要面對。根據化驗報告，喺文國泰屋企嗰條秘道揾到嘅血液樣本同阿紅嘅完全吻合，可以肯定嗰度就案發第一現場。而兇器同埋屍體其他部分暫時揾唔到，希望遲啲會有新發現。阿飛，阿仁，你哋問文國泰。阿蘭嗰度，我同朱姐搞掂。Thank you, sir。點解要殺死紅哥？點解？我都好想知點解。呢個世界根本就冇公平。做咩要殺死佢？佢兩個冇手冇嘢，真係我個死亡絕症。冷靜啲啊！你做我死老賊啊！紅哥都係我兄弟，佢死咗我都好傷心，但係我哋差人嚟㗎，我哋唔可以濫用私刑啊！放開佢一飛！呢啲咪人渣，一定受法律制裁㗎！內疚一世，仲要樂建業同你陪葬。當初你好好聲聲話我叔，就唔應該有第二個女人。佢對唔住淑慧，應該係報應。報應？你係驚樂建業走咗之後冇人俾錢你使就話？佢有錢，佢而家已經先都唔先啦。梗係先都唔先下啦，佢啲錢咪俾你瞓晒咯。你而家揾到個有錢嘅女朋友，你又唔抵得，所以你一世都翻唔到身。佢翻身，咁我點啊？你咪揾睇死鬼咯！你想呃筆保險金，跟住交我俾樂建業。錢仲係其次，我想佢水洗都唔清，踎咗個世監。真係變態！咁你點解要揾紅哥做替死鬼？呢啲係天意。嗰次喺遊船島識到佢之後，冇幾耐喺澳門賭場就撞翻佢。講真啊，我真係見到賭仔輸乾輸淨走去賣血㗎。講起賣血，唔知我啲血值唔值錢咧？零舍特別過人嘅，血型係 B negative。要令所有嘅人相信我已經死咗，屍體嘅血型一定唔可以有錯。咁巧俾我揾到一個同我同一血型嘅人，整定佢唔好再。就係因為咁樣殺死紅哥，你咪黐線㗎！飛，冷靜啲啊，飛！喺你開始計劃之前，你已經諗住揾你個女做同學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佢都係差人嚟㗎？我呢個計劃一定要有人幫手。原來一向口上，佢實會幫我。寧願犧牲自己嘅女都在所不惜，淨係人渣。你怕俾山哥知道你做嘅嘢，所以你用盡辦法拆散佢同阿 Man。你明知你爹哋咁樣殺人報仇係犯法，你做咩會俾佢拖落水㗎？為咗親情，我冇辦法唔幫佢啊！幫佢甚至就係紅哥。
當我知道呢件事嘅時候，洪哥已經死咗啦，我都唔想噶。但係爹哋已經翻唔到轉頭啦。你點樣向洪哥埋手嘅？阿洪份人同我一樣咁好道，只要投其所好，我哋好快就熟咯。我利用佢想揾快錢嘅性格，氹佢落搭。可唔可以幫我收筆數？你飲杯嘢先啦，我想攞個賓道地址俾你。唔該。我喺佢杯飲品度落咗藥，所以就好容易將佢制服。你謝豪已經捉咗洪哥，點解要等成個禮拜先殺佢？你咪有心想折磨佢？我原本計劃即刻殺佢，點知羅建業喺意大利延遲咗翻嚟，搞到我成個計劃亂晒龍。兇手唔喺香港，你自然唔可以落手殺人啦。所以我將佢收喺大屋嘅秘道裏邊。呢餐俾你食好啲。最後晚餐，終於有個落地。喂，我有個請求，喺我臨死之前，可唔可以俾我食得舒服啲？就俾你做隻飽先鬼。唔該晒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殺咗阿洪之後，就鋸咗佢個頭同雙手落嚟。你個人渣！飛！係。